係感謝天父帶領阿 Betty 黃淑珍佢好愛崇真會，亦都好有心嚟到研究教會歷史。喺歷史嘅裏邊，我哋睇到你工作嘅痕跡，睇到先賢佢哋努力去服侍，成為我哋美好嘅榜樣。亦都係咧先賢嘅勞苦，佢哋為你嘅擺上，以致我哋能夠成為蒙恩嘅人，能夠有機會有恩典侍奉你，獻上感恩。祝福 Betty 啦，佢5月咧就開始喺崇真會新嘅崗位、新嘅工作，真係滿有喜樂啊！翻嚟崇真會，並且咧能夠喺呢個文物歷史上邊咧嚟到去即係盡心亦都係佢嘅恩賜，我哋獻上感恩，多謝你。你又賜福我哋呢每位弟兄姊妹一同學習嘅時候，被你感動。當我哋咧穿越時空，翻去60多年、80多年甚至更長嘅時間，讓我哋嘅心被你嘅愛、被你不變嘅恩典嚟到感動同激勵。多謝你，你都感動其他弟兄姊妹都嚟到我哋當中，求你親自使用呢段時間，奉耶穌基督名禱告，阿門。阿門。係，好多謝牧師啊！今次俾個機會我咧嚟做呢個人鐘頭嘅分享啦。咁希望咧今次嘅分享咧完咗之後咧，西貢堂咧可以放翻個歷史小組，咁就 perfect 啦。咁跟住咧我就可以再慢慢分享多啲關於西貢嘅資料啊，或者係拋磚引玉啊，可能揾到啲邊個屋企有啲咩寶物啊，可以分享出嚟啊，或者邊個同邊個有啲咩關係，咁我哋可以抽絲剝繭咧重組翻當年嘅故仔。其實呢樣嘢我係最想做嘅，因為靠我一個做唔到啲乜，即係真係要到時就再睇下點樣再揾其他資料啦，咁樣係啦。咁我都介紹我係邊個先啦。咁可能有啲人就唔知我係邊個嘅。咁我咧就係崇真會緊堂嘅教友啦。咁我幾年前咧就幫天主教古道行咧就做西貢堂，即係西貢嗰個聖母七苦小堂啦。跟住揾下話，咦，點解我度有間新教堂嘅？一揾原來係我哋嘅黃宜洲堂，1896年就已經喺西貢北潭涌嗰度已經有個黃宜洲村裏邊有一個教堂。跟住之後就一路追查資料啦，追查下之後咧就21年、22年、23年咧就開始做啲黃宜洲尋找消失的黃宜洲堂，咁搞過4、5次嘅活動。咁呢個咧就係同總會搞嘅一次活動啦。咁就去到黃宜洲啦，揾翻黃宜洲堂啦。我哋1896年嘅黃宜洲堂。咁而家係一間爛屋，但係咧仲見到福音堂3隻字，即係睇到當年宣教士嗰個仲有啲喺度。天父上帝同我哋講嘅嘢，喂，我個教堂仲喺度㗎，你哋要做嘢啦。咁所以咧就都同唔同嘅機構啦，或者短宣中心啊，或者一啲嘅華傳會啊，就專係同啲宣教士講翻以前西貢崇真會喺西貢做過嘅嘢。咁例如鄉村報道呢樣咧，係當陣時好喺其他教會對其他教會嚟講係一個好特別嘅負擔嚟嘅。我哋當年真係做咗好多呢啲嘢，咁我而家就重組翻呢啲故事出嚟。咁所以一陣間如果大家有時間咧，我分享咗一個1965年我哋嘅報道隊5日喺西貢裏邊做過嘅嘢。第一日去邊，第二日去邊，咁咧就有地點啦、圖片啦，即係去路線啊。咁你哋咧就可以睇翻，哇！當年佢哋去咗邊度報道啊？喺邊度？咁即係有文字版、有地圖咁啊，可以知道啦。咁同埋咧嚟到西貢堂，咁我啲資料我寫咁多資料，成40幾50版，究竟點樣嚟㗎？咁其實咧最主要咧都係靠我哋崇真會係噔出咗啲史略嘅嘢。嗰陣時咧每10年咧。1974年啦，1987年啦，咁我哋啲前嘅牧者咧好好啊，就真係留低咗啲墨寶。佢唔留低啲墨寶咧，我真係唔知道當年的故事㗎。咁當然啦，你哋西貢堂都有4頁㗎。我陣時阿劉恩正長老啊、曾良長老啊都有出㗎。咁1974年嗰份咧就係劉恩正長老寫嘅。咁1987年嗰份咧就係曾容來長老寫嘅。咁我就靠呢2份嘢咧，就做咗你哋嗰個40幾頁嘅 PowerPoint。係啊，咁所以嚟講咧，如果你有興趣揾多啲咧，其實你哋都可以睇翻呢4頁紙嘅。可能你哋又揾到啲唔同嘅嘢，大家揾嘅亮光都唔同，係啦。咁咧跟住之後咧，今日最主要咧，都簡單再講翻。嗰日咧得20分鐘講唔晒啦。咁其實又4日夠鐘啦，咁又唔可以講太多喎。所以咧今日咧就再嚟分享多少少深入啲嘅。咁例如咧第一個問題咧就係，1946年
我哋喺當年嘅西貢堂啲人做過啲乜啊？1947年佢哋開堂喎，嗰個位置喺邊啊？咁今日最想就講呢兩樣嘢嘅。咁咧，所以咧我都未出世。咁啊，當然啦。好，咁我首先咧就俾咗啲資料睇睇啦。就我想問下咧，我日堂慶嗰日咧，大家係咪都係在場㗎？定係嗰日有人係被聽過我嗰個20分鐘嘅分享㗎？你被聽過？哦，咁我簡單cap 一 cap 好快啫，10分鐘內講完嘅啫。咁咧，我日咧就講，唔緊要，我都係好快嘅啫。好 ，Maggie 未聽過啊？咁我快速講一講啦。咁嗰日咧，我日堂慶咧，我其實就分享呢6樣嘢嘅啫，就係崇真會個根源喺邊？巴色會，巴色會之後就有西貢崇真堂，西貢崇真堂之後就因為有樂育神學院，跟住之後咧就有西貢崇真堂，即係我哋係有巴色會啦、巴色差會啦、有崇真會啦、樂育神學院啦、西貢崇真堂。而嗰陣時西貢崇真堂做咗最為人津津樂道咧，就係鄉村佈道。咁我其實咧主要就我日咧就20分鐘就分享咗呢啲嘅啫。咁跟住咧就我哋巴色會，咦個巴色會喺邊度嚟㗎？咁原來咧就係我哋係1815年就喺瑞士萊茵河上游嘅巴塞爾城。咁佢咧嗰陣時咧點解嚟啊？就因為咧有呢個郭士納牧師或者郭實連牧師咧，就喺歐洲嗰度話俾你聽，喂，中國係個禾場嚟㗎，你要嚟呢個香港嚟呢個中國嚟傳福音啊！咁跟住咧巴色會、巴寧會同巴緬會咧就嚟咗香港，就派宣教士嚟咗香港就傳福音啦。咁而嗰陣時咧，佢哋幾時嚟嘅咧？就係1846年10月咧，就派隻船由呢個巴色城就坐船嘟到1947年3月19號就嚟到香港。咁所以咧，我哋崇真會嘅開基日期咧係用呢個1947年3月19號。咁嗰陣時有邊幾個人嚟咧？就4個人嚟啦。巴色會嚟咗2個牧師，巴緬會做咗嚟咗2個牧師。咁嗰陣時我哋嚟咗我哋嚟嘅牧師頭嗰2個咧就係黎力基牧師、韓三明牧師。咁咧1852年嗰陣時咧，韋永福牧師又嚟埋咯。咁佢哋咧就發覺，我哋要一齊同呢個客家人傳福音啦。咁嗰陣時咧，咁好可惜啦，1852年佢哋話一齊向客家人傳福音，但係到1854年嗰陣時咧，韓三明牧師就返到天家啦。咁嗰陣時咧就喺客家人事工嗰度咧就停滯咗啦。咁同埋嗰陣時黎力基牧師同韋永福牧師咧，佢哋就將嗰啲客家人嘅聚會點咧係移咗去國內。咁所以我嗰陣時咧，其實咧1850幾年咧係1850幾啊。深圳里朗啊、浪口嗰度咧，里朗嗰邊咧、布吉嗰邊咧已經有我哋崇真堂，沙頭角都有我哋嘅崇真堂。但係嗰陣時咧就嗰邊大陸咧好危險啊，咁所以嗰邊咧有成日俾人驅趕啊，咁又或者趕走啊，甚至係陪同嗰啲人打傷啊、殺人啊咁啊，所以其實都幾大咩嘅。咁但係感恩咧就係1862年咧，黎力基牧師再帶佢第二任太太嚟到香港，就再成立翻我哋一個辦事處喺西營盤。即係而家西邊街嗰個位，咁個位做乜嘢啊？開咗個4角樓，嗰個地方就係我哋巴色會香港嘅總部。咁呢啲宣教士嚟到香港喺嗰度學中文，喂，德國人嚟到中國，喂點最大你要同中國人傳福音，你要學中文嘅喎，咁咪嚟我哋巴色會個4角樓嚟學中文咯。咁跟住之後咧，仲要開咗一樣客家女子學校，1862年。開咗間客家女子學校，嗰陣時客家女仔報書讀㗎。咁但係佢嗰陣時開咗間女子學校，而呢間學校咧喺1891年搬咗上深圳浪口，成為咧深圳嘅民間大學。係啊，咁去到1985年嗰間學校執咗啦，咁而家咧活化咗做呢個乾晶展館。嗰個另一個古仔又係十分之精彩嘅。咁啊，當然我哋5月會入去。我知啊，其實我帶嘅嗰團係。咁咧咁跟住之後1867年啦，咁黎力基同韋永福牧師咧就喺西營盤呢邊係西邊街，嗰邊第3間就開咗4角樓，就係巴色會總部啦。巴色會堂就係禮拜堂啦，而力基樓就係佢哋女子學校嘅宿舍同埋辦學嘅地方。咁當然而家全部拆晒，係啦。咁跟住嗰陣時咧，就因為香港比較穩定啲啦，咁啲宣教士嚟到可以大後方可以訓練啊、培訓啊、休息啊。喺大陸受傷咪翻嚟休息咯，跟住受傷醫好咗之後又翻大陸去宣教。咁
咁嗰陣時咧喺國內咧，我哋巴色會除咗做辦學傳福音之外，仲有樣嘢開咗2間醫院同埋1間神學院。1864年已經開咗我哋嘅傳道書院，之後嘅樂育神學院。係啊，喺國內，因為總部喺國內。咁而家係講緊巴色差會喺國內做嘅嘢。咁而究竟去到幾遠呢？上面有顏色嘅地方就係我哋巴色會當年嘅腳蹤嘅地方嚟㗎啦。下低見到下低紅色個地方就係深圳寶安、里朗、浪口、葵涌嗰個地方。而再下低咧，再我大咧就係香港。香港當陣時，我哋成個 area 咧，1948年嗰陣時做過核實咧，我哋係有167間福音堂嘅，仲有無數嘅學校同埋即係啲數字就好多嘅。咁嗰個我哋係有份文獻，呢個係有記錄嘅，呢個係有張地圖咧。我哋嗰陣時做過，我哋有幾個支部㗎，即係好誇張嘅。即係如果講埋啲唔係正式堂會咧，係300幾個地方，淨係正式嘅福音堂係167間，24個區，計埋香港係25個區。呢啲我哋都先賢做晒記錄㗎，係好精彩嘅，可以傳嚟睇下都得㗎。咁即係睇到我哋巴色會當年咧喺1948年之前咧，我哋所做嘅腳蹤，靠2個宣教士、3個宣教士，靠華人嘅信徒，我哋就做咗咁多嘢出嚟。當然好可惜啦！1949年就因為新中國成立，就所有外宣教士同埋嘢又沒收啊，諸如此類，咁就冇咗啦。咁但係佢哋喺香港仲有7間堂會，係啊。咁所以咧，跟住之後咧，就因為自立運動嘅問題啦，咁我哋就要唔可以用巴色會嗰個名啊，就要用改名做華人嘅機構，就用咗崇真會。當然個古仔好長嘅，咁你簡單知道我哋唔可以用巴色會個名繼續傳教，我哋要用翻崇真會。咁崇真係咩意思呢？就係崇拜真神、崇尚真道呢2個意思。咁好多人都崇真咩意思嚟㗎？咁我哋係崇真人嚟㗎嘛，咁應該要識㗎，大家要記住佢啦咁樣。咁而家呢啲咧就係當年咧就係我即係補依紮先賢咧補今日嘅崇真會。咁我而家仲喺度揾緊尋人遊戲㗎。咁啱啱就周牧師話俾你聽，嗰個張和斌嚟㗎，呢個係凌善元嚟㗎。咁我就繼續喺度揾，我期待咧可以揾晒呢度所有嘅人，係啊，但係仲未揾到，因為呢啲人全部100年前嘅人，我點揾到啫？係咪先？但係揾到咁多個已經好叻㗎啦，咁樣係啊。咁當然啦，咁啊講翻嗰陣時咧喺香港做有例如香港有7間堂會。由巴色會到崇真會嗰陣時有7間堂會，而有2間喺西貢喎。可想而知，西貢嘅客家人佢哋幾重視啊！有7間，有2間喺西貢㗎。咁而其中一間咧就係1896年嘅黃宜洲堂啦。咁最主要因為宣教士要翻國內，每次坐船都要喺度過夜，傾下之後，咦，原來啲人村民有興趣喎。跟住儲到一紮信徒之後咧，就決定喺黃宜洲村嗰度就開咗呢個黃宜洲堂。咁啊好開心啦！右手邊嗰張咧就係1965年嘅堂嘅照片啦，左邊嗰個咧就係而家黃宜洲堂正面個立面仲睇到福音堂3隻字，係啊。咁而當陣時咧，呢個就係得。咁咧當然啦，有1896，咁下一個堂就係窩美堂，1905年。咁1905年嗰陣時咧就窩美堂咧有個弟兄就喺香港做嘢喎，成日去西營盤、西營筲箕灣信咗主之後。咁跟住我哋窩美都好多人信主嘅，咁跟住咧就喺窩美就成立咗窩美堂啦。咁但係個古仔就好長嘅，咁嗰陣時窩美堂仲有樂育學校嘅，係啊。咁但係當然有好多時間嘅關係，咁就即係個古仔又好長，咁就唔講啦。咁跟住之後講神學院啦。咁咧我哋呢個消失的神學院咧就點解？咦，我哋1951年嗰陣時有神學院啦，但係因為國內戰亂而結束咗喎。咁跟住點解我哋喺香港又開個神學院呢？咁咧其實咧就最主要就係因為戰前全香港得60萬人口，戰後香港係超過130萬人口，而其中50萬人口裏邊咧係有大部分咧係流落喺新界嘅地方，至少有30-40萬係喺新界嘅地方，有啲係補車路道、補水、補電嘅鄉郊地方，而我啲地方係咩人住啊？客家人住。咁所以嗰陣時崇真會嘅先賢就話唔得啦，有咁多需要，我哋唔夠傳道人啊，所以咧就決定喺西貢呢度開翻一間樂育神學院。
大陸神學院係幾時開㗎？1860幾年開，1851年1951年喺國內 close 咗，跟住跟住之後咧就喺度再開翻。而之前嘅全真書院啊、傳道書院啊，全真書院嗰陣時喺里朗嘅，咁但係後尾再搬到去慶寧嘅唐平啊，跟住喺黃塘啊等等嘅地方，因為最主要地方唔夠用，同埋咧上邊嘅需要係多。咁跟住之後咧，1954年就買咗呢個大屋啦。咁呢個大屋咧就1940年咧就李水生嘅住宅嚟嘅。咁佢特色在係西洋大屋嚟嘅喎，西貢啲樓全部唐樓嚟㗎嘛。點會有間咁靚嘅屋咧？咁嗰陣時點解咧？咁就因為佢有錢咯。咁但係因為佢有錢，所以日軍嚟到嗰陣時就真係霸咗佢間屋啦。霸完之後咧，政府話依間屋咁鬼靚，咁啊攞咗去做差館。跟住之後咧就係起咗新嘅差館咯喎，起咗新嘅差館咯喎。跟住之後咧就要賣啊，跟住就我哋崇真會就買咗依個地方，而家係2級古蹟，係啦。咁啊，當年咧前面係海邊嚟㗎，佢哋撐船仔撐出去喺出邊影翻嚟嘅呢張相。而呢啲相喂大佬，1950幾年嘅相我點會有啊？因為好感恩咧，就係我哋崇真會即係嗰陣時啲宣教士好㗎。佢每年咧都會述職報導，就會將啲資料咧寄翻去歐洲嘅差館，即係我哋有個巴色會嘅檔案室喺巴塞爾城，就收埋咗呢啲資料。咁但係我啲西人咧係唔識中文㗎嘛，佢就寄翻嚟就掹低放低，咪啦引啲盒啊，揾啲檔案室嘅嘢啊，恆溫又唔知幾多度啊，咁我哋保存咗佢。咁跟住之後幾年前，即係多年前，佢哋就將佢電子化咗。咁我哋咧就可以上網攞翻啲相嚟做翻啲記錄，係啊，即係佢如果唔放上網咧，我冇可能睇到呢啲資料，要冇可能展示俾你睇。我哋當年係咁噶，咁樣係啊，即係都好感謝我哋啲先賢咧有先見之明。而1950幾年嘅羅神開張嗰陣時咧，係好多人嚟恭賀啦，咁同埋你睇個外貌同而家差唔多㗎咋，係完全差唔多，除咗中間嘅招牌唔同咗之外。咁嗰日咧，我現場咧都即係我日崇拜都現場問下，咦有啲咩唔同啊？阿姊妹，你睇完之後呢張相同而家有咩唔同啊？諗真啲，你哋有嚟過應該聽過嘅。個牌匾改咗咯。係啦，其實有2個地方。第一咧，我哋當年咧係用中華基督教崇真會。而家門口中華油咗佢，變咗基督教崇真會。另外第二，樂育神學院就改咗做西貢崇真堂，係啦。咁啊最主要2個，咁嘅其他啲嘢都冇乜改變㗎啦，咁樣。香港中華基督教青年係咪屬於崇真會？唔係，嗰個屬於中華基督教會嘅嚇。中華基督教會，因為嗰陣時咧，我哋要同國內即係同西教士嘅教會脫開啊。咁所以我哋早期都叫中華基督教會，但係中華基督教會乜好長咧，啲人就會 mix up 咗。咁所以到1950幾年，我哋獨立咧，同政府註冊做法團嗰陣時咧，就改翻，當然唔要中華啦。我哋中華咧會同人哋撈亂啊，我哋就叫做基督教香港崇真會，即係 cut 咗中華咧，反而大家清楚啲啊，唔會撈亂啲教會啊。而家因為中華基督教咁樣，而家好亂噶嘛，即係呢個係因為歷史原因嘅問題。咁嗰個好長嘅故仔嚟嘅，咁啊跟住之後咧，我日咧就展示咗當年1950幾年開張嘅相啊，同埋咧我哋咪喺下低崇拜嘅，當年嘅詩歌班獻詩嗰陣時，就係你哋下低正堂個位，而右手邊就係嗰陣時咧，我哋崇真會有個好好嘅禮嘅傳統咧，就係開閘啊，即係有個長老去開閘授事禮啊，咁嗰個就卓恩高長老，咁咧當然啦，西貢崇真堂。有依個地方嘅佈道所咧，其實都同阿卓恩高長老咧係走唔開嘅，一定係有佢。咁同埋感恩就係而家嚟到西貢，邊個唔識崇真堂啊？西貢崇真堂係地標嚟㗎嘛，係咪先嚇？呢張相我企喺路中心影嘅，我喺度睇補車喎，影完之後，咦唔得喎，又走翻去路中心再影咁，影咗幾張之後先影到張靚仔相。係啊，因為啱啱咧佢喺路中心個位先影得最靚啊！我影咗20幾張之後先覺得呢張最靚就放喺度咁樣。係啊，唔係因為佢個位咧靠左又遮咗，靠右又遮咗，呢個位就攞到成隻船咁樣咯。係啊，咁啊當然啦，
嗰陣時咧，我哋就話過咧係因為鄉村報道啦，咁所以嗰陣時，咦好多人喎，咁我哋崇真會嘅傳道部區會嘅傳道部咧，就將成個西貢新界就分成兩區，咁咧而家西貢區就叫東約，咁啊東約嘅範圍去到邊啊？成個西貢半島上到馬鞍山，下到條頸嶺，都係屬於東約報道嘅範圍。咁啊西約喺邊啊？西約就船灣、大埔、沙田、元朗等等地，咁就分開。咁啊而東約嘅重點咧就係我哋呢度啦，西約重點就係南華埔同崇謙。係啊，咁啊牧師犀利，兩個地方都去過。係喎，係啊，係啊，咁係咁嗰陣時咧推動呢個傳道嘅活動咧，其實最大功臣咧就係昌高長老同佢嘅團隊啦。咁呢度有一張咧就係佢哋當年鄉村報道咧，我紮團隊嘅主要功臣啦。咁啊四大天王啦，阿胡師奶啊，阿楊大姑啊，阿慧英姑啊，咁呢啲係啦。咁佢當年咧係啊，咁佢卓長老，咁啲人卓長老點嘅樣啊？我真係印翻張大相俾你大家睇。係啊，呢啲可以睇下嘅，即係當年保佢哋留低嘅腳蹤咧，保而家啲咁精彩嘅，係啊，阿湯少琪牧師嗰啲啊嘛，咁樣，咁跟住之後咧就如果要多啲資料咧，可以睇嗰份史略有好多資料可以睇嘅，咁而跟住之後嗱，呢個就係佢哋個樣啦。咁當陣時因為嚟西貢啊嘛，嚟西貢嗰陣係阿劉長老帶隊啦。咁啊，有時喺啲片段當中會睇到劉長老個腳蹤㗎，都好開心。跟住之後，咦個史略裏邊提到佢哋最初嚟到西貢做乜嘢啊？喺街邊報道喎。咁咧就話説咧，就依篇嘢。咁咧喺史略裏邊咧，我睇下提到佢當年喺露天報道喺邊度喎。咁佢露天報道咧就話。最初嗱，如果叫做劉長老嗰篇史略咧，就話佢最初咧就喺西貢墟市之村美督街邊舉行露天報道。村美督，我揾勻成個地圖，揾唔到個地方嘅村美督。涌美督係啦，跟住1987年嗰份咧就改咗做涌美督啦。係啊，我將兩份史略咧對照過嘅，因為佢哋有兩份史略啊嘛。咁我就睇翻村美督、涌美督，咁跟住之後咧就上網查究竟村美督喺邊啊，涌美督喺邊啊，跟住揾下咧就推斷翻咧就係我開第二個 file 俾你睇，係啦，嗱咁咧我咧就根據兩份史略咧講個露天報導喺邊度，即係其實得一行字嘅啫，係得一行字就叫做西貢墟市之涌美督街邊。咁我究竟涌美督街咁跟住如是者去布襟麻噶嘛？咁我將啲字斬，咁啊諗最初涌美係咪督街跟住邊定點咧？咁啊後尾推斷咗好多就組合之後咧，就應該係涌美督街邊就做露天報導啦。同埋咧，佢當陣時係借用學校，咁我睇法嗰陣時有邊間學校喺度啊？原來係西貢公立學校。嗰陣時嗰個萬宜嗰個學校備有㗎，因為萬宜係70幾年填咗海先至有，咁所以當年咧佢哋係借個天后廟後邊嗰間學校嚟做報導地方㗎嚇，應該係㗎，因為嗰陣時我 check 個地圖係得咩㗎，係啦，咁跟住之後究竟涌美督喺邊咧？嗱，依張咧就係我同我啲朋友仔咧就揾啦，咁咧依度咧被填海依個範圍咧，依度叫涌美督。呢度叫咩灰蟹窯諸如此類，咁呢度咧就係西貢，咁跟住咧有兩個特別嘅地方，有個藍色嘅地方同綠色嘅地方咧，就係而家仲有嘅建築物。咁我哋呢度係海邊，咁唔知係乜唔緊要，我哋繼續睇落去。咁咧就話説咧，就我就有份印刷版啊。咁咧如果係咧大家可以又望下印刷版啦。咁咧跟住第二張就係咁噶啦。咁咧。嗰兩個地方係啲咩地方咧？就係有個圓圈同埋有個四方形。個四方形咧就係而家普通西貢道最撈尾41至45號嗰座建築物仲喺度嘅。咁跟住俾幅圖片，41到45號。咁咧我哋咧就透過即係41、43、45呢個綠色呢個框框。咁啊，跟住灰窯下，而家呢張下低呢張係新地圖嚟嘅。咁佢嘅街邊就係前面西貢道嗰個街邊啦。咁如果係當年我哋
當年阿卓恩高長老做露天報道，原來喺呢度嘅噃。咁佢究竟同啲咩人講啊？係咪啲人落船咧就攔途截劫佢哋？就喂，你有聽福音啊？我好多想像走出嚟咧，我覺得好好笑嘅。咁就跟住就因為佢寫落淨係得一行字。咁跟住我話：咦，資料唔夠喎，係咪真係呢度咧？咁跟住之後咧，咁我就透過啲航拍啦，1950年嘅堂就揾翻嗰間41至45號嗰個位，41至45號嗰間屋啊，跟住41到45號嗰間屋啊，呢間就係頭先嗰間四方形嗰間屋啊。咁於是就一定到個位啦，就知道嗰條街邊喺邊度。第一，佢講明係海邊嘅街邊，咁而我個海邊咧係以前碼頭必到之處，所有人出入呢個西貢上落船一定要喺呢度經過。咁所以咧，卓長老咧就喺我度做露天報道。係啊，聖記花園嗰度啊嘛，係啦，我度坐船嘅。咁咧近呢個婦女會嗰度有間婦女會㗎嘛？而家就係咁樣噶啦，我間屋係咁樣咯。嗰間屋而家荒廢咗㗎喎。係啊。嗰間屋而家荒廢咗。係啊，我度以前係街，以前就係我度嘅前面嗰條街就喺度做露天報道㗎啦。咁呢間屋係同崇真有冇關係？冇關係，只不過我係喺啲航拍度定位啊。我要揾翻一個建築物係而家有嘅建築物。嗰間即係呢間啊？係啊。哦，即係豪宅嚟嘅以前豪宅。係啊。好大間，而家都好大。而家就係咁樣嘅咯。而家仲喺度荒廢咗。即係我係就係靠呢啲定點嘅位咧，佢史略得一行字啫嘛，得一行字啫嘛。咁我就透過地圖啦，透過照片啦，就揾翻我哋當年今日嘅古仔咯。係啊，我聽過人出邊就係海嚟㗎。係啊係啊。咁但係而家俾你咁樣對照，係咪清晰好多啊？即係做歷史係要抽絲剝繭嘅。咁你話嗰條街係佢側邊？嗱，因為我度海邊嚟嘅，嗱，再講多次啦。嗱，依度四方形呢格咧就係呢間屋，四方形呢格就係呢間屋，而當陣時嘅街邊就係呢條。咁所以嚟講，相信咧佢當年咧碼頭就係呢度嚟噶嘛。咁當年嘅露天報道應該係呢個範圍。而家都係街嚟㗎。係，你可以傳依張去睇。係啦，咁咧。係，唔係前面西貢道？西貢道，因為我條路咧入去舊墟。咁呢間屋前面嗰間屋係總會嘅喎，唔知道，我查唔到，我冇查地契，因為咧我係用航拍、用地圖揾翻一個同一個建築物，即係舊地圖有、新地圖有嘅地方，我先定點到個位啊。係啊，因為係得一行字嘅咋，我係得一行字揾翻嚟嘅，我係得呢個史略得一行字出嚟嘅咋，就係西貢速街呢個叫做涌美督街邊，係啦。間屋就係41至45。係啦。係啊，我就係靠呢啲舊相嚟揾翻咯。咁跟住之後咧，嗱遠睇啲就係戰前嘅涌美督，而呢個咧就係41至45號嘅前身屋。咁報道就喺呢間屋側邊嗰啲。呢間屋前邊嗰條街嗰度街邊報導，露天報導。嗱，呢度寫住個露天報導嘅，史略係露天報導嘅，涌美督街邊露天報導。我就係用呢一行字就追溯翻，應該咧就係係我個位咯。即係嗱，呢間屋咧就係67年，呢間41至40幾號。咁佢前邊呢條路就係西貢路。咁所以相信當年露天報導喺呢個位。係啦，係啊。咁但係就好可惜，我淨係得。嗱，呢個就另外一張67年嘅航拍，就睇到41至45號係海邊嚟㗎。係啊，落船必經之處嚟㗎。嗱，隔離有啲碼頭仔啊，咁佢哋當年落船咪喺呢啲地方落船咯。咁呢個就係呢度後邊呢度咧就係天后宮嗰邊咯。咁呢邊就行過去就東湖酒家、西貢戲院嗰邊咯。咁呢度就西貢墟，咁有兩個山㗎嘛，有兩個小山㗎嘛。咁跟住你睇下被填海之前就係咁。咁我就靠呢一行字，就推算翻當年嘅露天報導喺邊度啦。咁我就諗緊啊，你哋如果第時去露天報導，會唔會歷史重遊咧？咁樣。好啊，同 join 埋你一齊。係啊，呢個係好，即係我真係有史略講佢哋當年1946年冬天真係咁㗎，你可以睇翻個史略㗎。
咁我就透過呢啲史略嚟追溯翻你哋個第一園。要去嗰度。係啊。聖誕節要去嗰度仆街。係啦，咁呢啲所以印出嚟咧，大家傳閱咧係好開心嘅事嚟㗎。咁但係其實得一行字嘅啫。係啊，咁跟住咧，今日第二樣要講嘅地方咧，嗱，咁其實呢個露天報道嘅地方咧，其實得一行字就推斷翻嚟啦，就係應該係呢個位啦。咁呢啲地圖咧就係地政總署啦，一啲地圖發燒友啦。我有啲朋友咧係做天后宮嗰邊啲研究，咁我掟俾佢，我想揾1940幾年嘅地圖啊。我哋研究天后宮嘅喎，我唔緊要，你俾啲地圖我啦咁樣，因為天后宮裏邊有啲舊地圖啊嘛。咁我就揾一啲做拜拜嘅朋友仔問翻嚟嘅，都幾有趣嘅呢個。咁啊，即係我又唔介意嘅。咁我會分享啲基督教資料俾你，攞資料你啫咁樣。係啊，咁所以呢個咧係我今次做呢個崇真堂西貢崇真堂揾到呢個小發現，一行字都揾到幾頁紙出嚟。咁當然啦，唔係靠我一樣啦，我姐夫啦，阿鄭先生啦，咁佢係行山人嚟嘅。咁啊，跟住第二樣要同你哋分享咧就係邊咧？就係呢個醫局街啦。啊，俾多樣圖片你睇先。啊，頭先講過個航拍，呢個航拍咧好誇張㗎。咁咧又係用一啲舊嘅地方嚟定位嘅。咁我都係一路做一路學。呢個係1945年嘅，但係張航拍個質量好差。但係基本上個輪廓見到紅色圓圈咧就係而家嘅天主教崇真堂嗰個位。咁跟住咧綠色箭嘴呢個位咧就係天后宮。咁咧呢個位咧就係前身消防局。呢個咧就係前身嘅東源飯店或者西貢酒家。而呢條綠色呢條線咧就係醫局街。而呢個位咧就係頭先所講嗰個41至45號嗰個位。咁咧依邊咧就依邊就係西貢墟市。嗱，依張蒙嘅，因為依張係1945年嘅航拍，跟住俾一張政府地政總署有。跟住咧呢一張就犀利啲，呢張咧就1949年嘅1949年嘅航拍。咁咧就我花咗好多時間喺地政總署嗰度揾嘅。咁咧就定翻位啦，聖山喺邊度啦？天后宮喺邊度啦？唔係醫局街喺邊度？天后宮應該依度啊，對海嘅。咁跟住咧就預示者咧49年我就逐年喺度揾啦，就定咗位，跟住就睇啲建築物啦，但係再放大就黐線睇唔到㗎啦嚇。咁啊跟住之後又睇地政總嘅地圖啦，有定聖山喺邊啦，即係天主教小學喺邊度啦，即係跟住我哋個位喺邊度啦，幾時填海啦，咁嚟定翻嗰陣時啲街咯。跟住呢張就清楚少少睇到啲街位，因為1959年嘅，我哋就已經搬咗入去㗎啦。咁跟住咧，我就靠呢張地圖咧，又推算啦。咁咧話說咧，1947年，我哋1947年嘅崇真會年報就係話4月7號開張嘅。咁呢個年報咧係可以傳閱俾大家睇嘅。姊妹你望下。咁咧嗰陣時又發生啲咩事咧？年報寫乜嘢咧？年報咧就話。佢哋1947年嗱史略咧就話佢哋咧揾到西貢東側濱海之醫局街喺嗰度左邊，醫局街左邊同埋西貢戲院左前方嘅東源飯店隔離嗰度租咗一間爛屋2層，一層2層樓，一層1層樓，史略得咁多啫。1974年，跟住1985年嗰份咧。就話租咗個地方西貢濱海醫局街，補上蓋破屋2間福音堂，又少啲嘢喎，但係多咗一個字叫東源酒店右側之貨庫房。咁話咦，我哋當年個原址喺邊度啊？咁又開始玩追索遊戲啦，又開始追索遊戲啦，係啦，呢個追索遊戲咧又好好玩嘅啦。咁又開第二個 file， 即係我呢幾排研究嘅古仔，醫局街啲古仔係啦。睇下先，係啦，醫局街咁啊！究竟我嗰陣時個醫局街禮拜堂喺邊咧？你而家去到，喂，全部都係屋嚟嘅喎。咁好，我揾醫局先，有醫局街一定有間醫局噶嘛。咁咪揾翻政府個檔案處，1959年原來真係有間西貢公立醫局嘅喎，就係呢一間啦。我就真係喺政府個檔案處揾翻，究竟而家搬咗去邊？就即係而家聖公會聖西門西貢幼兒中心，就喺等場嗰個油麻埔街嗰度。咁咧就真係有間醫局街喺度，醫局喺度喎，醫局嘅前身喺度喎。咁啊揾到醫局先，再揾醫局街啦。咁跟住揾下又去到政府嘅檔案處，
揾到張舊相，真係寫住西貢醫局喎，西貢區公立醫局喎。喂，我揾醫局街啫，真係揾到間醫局出嚟喎。我妹喺度出世。係啊，哦，犀利啦！咁咧，跟住咧，於是者揾到醫局街啦，跟住就揾究竟醫局街係點嘅樣咧？咁跟住咧就又揾個航拍，就又揾個航拍啦，又黐線嚟啦，揾翻195，因為40幾年啲相好難揾啊。咁咧就揾到啲50幾年嘅相，點解咧？因為有西貢戲院，仲備有仲備有東源飯店嘅，係啦。咁跟住咧就揾翻啲4幾年、5幾年、6幾年嘅航拍啦，跟住咧又周圍揾啦，揾天后廟嘅相啦，就睇翻究竟我哋天后廟對出嘅地方係點啊？天后廟係咁嘅，呢度咧就係有一個西貢公立學校下低嗰個門口咧，而家咪仲有間白色屋仔喺度噶嘛。咁跟住就揾翻啲航拍啦。咁跟住又揾翻嗰陣車路喺邊啦，咁如是者咧就又好得意，又喺度玩追查遊戲啦。咁跟住就揾翻，後尾揾到張50幾年嘅，就推斷翻究竟幾時有車路去到依個街，就係黐線嘅，我哋又係傻瓜嚟，喺度做下呢啲嘢。唔係我啲姐夫犀利。咁跟住之後咧，我最後尾推斷咧就揾到一張，係一個叫做一個姓張嘅博士有一張相咧。放咗喺網上，咁我咧就問咗啲朋友仔，就推斷翻嗱，呢個就係天后宮，即係而家嗰個天后廟前面停車場啦、海邊啦、東源飯店。佢哋個建築唔係一樣嘅咩？咁咪即係其實應該係冇變啊嘛。係啦，但係有個問題，前面而家車路嚟㗎嘛，而家車路嚟㗎嘛，係咪？咁我就係因為呢個位其實可能係我哋教堂望出去嘅，我相信係我哋嘅教堂望出去嘅。呢張好珍貴。係啊，咁啊印咗出嚟。咁跟住犀利啦，1919啊呢張係啦，跟住噔噔噔噔，你哋有一本70週年嘅，好彩你做咗，你呢張相，你睇下先啊，你有張係嗱，呢一張就係你哋西貢崇真堂嗰陣時個門口呢一張，呢張係你哋西貢崇真堂以前個門口。咁我其實未見過真跡嘅，我喺呢度影出嚟嘅就話你聽。咁跟住呢一張，相信呢一張就係當年報道所，再放大啲睇到崇真會報道所。係啊。嗱，你可以傳閱翻去。咁咧跟住咧就靠呢啲資料咧就繼續追查落去啦。跟住之後咧就1970幾年就追查翻究竟揾到醫局街啦，揾到醫局啦，揾到東源飯店，即係個史略裏邊講嘅地方啦。跟住又開始玩追查遊戲啦。跟住再睇下。就係因為呢一張相，就發生一個故仔。咦？而家條醫局街好短啫喎，咁窄啫喎，點企咁多個人啊？一個人當你0.5，你10個人，你嗰條路一定要喺你嗰間屋嘅前邊，一定要有翻咁闊嘅地方。係啦，應該有廿幾十。係啦，咁咧呢度寫你開幕嗰陣時，門口企咁多人，咁我間屋。第一，我要喺西貢呢個範圍，第一叫醫局街嘅範圍裏邊，要揾一間屋係有2個位置嘅。第一要有左邊係有一間，左邊嗰度有一間樓房係高嘅2層，右邊係一個單嘅樓房。如是者咧，我哋就同我啲朋友仔一齊咧，又發傻地周圍揾啦。咁啊揾，跟住噔噔噔噔，咁咧就呢度醫局街。打橫呢條橙色係而家嘅醫局街，打直呢條咧係而家嘅德龍後街，或者都叫咩道咗緊啦。如是者呢度附近所有每一個地契、每一個政府舊檔案都去揾完之後咧，推斷打直呢條都係以前嘅醫局街，有6個門牌，1、2、3、4、5、6。咁我就同我姐夫嗰啲咧就發傻地喺度揾啦，揾完之後咧，發覺最嬲尾6號呢個位。係有一個地方係一層係2個建築物，一層係單邊建築物。而家仲有咩度？喺度叫做德龍後街18號 B。係咩？一陣間我哋可以過去行下㗎。好啊。係啦，咁我上次我嚟咧，我專登就過去嗰邊18號 B 咧，就睇下喺邊度嚟嘅。咁咧相信應該就係18號 B，因為我度附近咧係得呢個位符合到我哋當年史略嘅標誌，就係左邊係一個2層嗰個樓層，右邊係一個單層嗰個樓層。係啊，咁我去根據地契、根據史略
根據呢啲資料，咪推斷翻去係邊度咯。而你又要企到十幾個人，又要企到十幾個人喺度，係咪好難啊？你睇下呢度附近根本啲樓全部平排，係補一個樓係可以符合到呢個要求。咁所以我推斷咧，應該係當年卓長我喺度租咗7年嗰個地方就係呢度。但係當然啦，我又問過阿劉素珍，阿素珍姐，你以前舊堂喺邊啊？咪後街咯。跟住講下，素珍姐又亂咗，又冇再同我講啦。咁我就將啲資料俾到阿明，就睇下佢第時問到阿玉如姐，即係呢啲資料我俾到阿明啊。咁我哋下次見到個玉如姐，同我問下佢啊，咁樣。咁啊睇下，如果玉如姐話係真係肯定咧，咁我哋就可以100% 肯定。我而家就係70% 肯定啫。可以一陣間我哋一齊過去睇下。係啦，你上去睇，佢左邊係有個樓噶嘛，右邊係仲有間爛屋喺度噶嘛。即係我呢就係頭先我張相就企咗。係啊，咁可以攞個黑 copy 過去問下佢咯。係啊，頭先有一張相喺邊啊？係啦，咁咧係啊，我哋問紙紮鋪佢話佢係70年代先嚟嘅，所以佢哋都唔知。即係嗱，呢張相最緊要睇呢張相。咁我哋咧就走去德隆後街就揾翻當年嘅堂址。係啊。對面有間爛屋㗎。而家仲有間爛屋喺度啊？隔離嗰間咪過去睇下一齊。係啦，嗱揸住呢幅地圖一齊拼埋，即係好犀利，係竟然咧就我哋靠呢幾個字仔，就幾個人上網發癲喺度揾咗1個月，咁就揾到呢啲故仔出嚟，就可以慶祝堂慶。其實我仲有好多繼續喺度揾緊嘅，但係有個問題咧，有啲人揾唔到，但係咁樣係講得似喺你哋堂慶之前我揾到個資料咯，即係真係好開心咧，係可以揾到呢啲資料咯。嗱，我手機有張相嘅，我俾大家睇一睇當年唔係我嗰個德隆後街張相係點嘅。係啊，酒樓後邊。而家係德隆後街。係，唔係永和嗰邊，永和後邊街。係啊。後尾變咗係酒樓，之前係戲院嚟嘅嗰度。係啊，嗱而家間屋咧就係咁嘅樣啦。嗱，矮嗰個建築物而家係咁嘅樣。呢個咧就相信呢個係矮嘅建築物，即係咧頭先咧咪有2個建築物嘅，另外頭先我張黑 copy 喺邊啊？我荒廢咗，係咦頭先有個人，係咪仲有啲紙啊？唔好意思啊，借一借我啊！嗱，我咁樣對比翻咧，你就會清楚啲嘅啦。我相信呢間屋，我相信呢間屋咧就係而家爛屋嗰個位嚟嘅，即係啲人後邊嗰個位嚟㗎。即係1層嗰個就係呢？係啦，1層嗰個我估係呢個位，但係有個問題，我哋離開嗰陣時係1954年同而家可能係已經第二間屋嚟㗎啦。但係個位置係推斷係呢個位，係啦。咁而我間屋隔離咧就德隆後街18號 B 係有一層2層高嘅建築物。就係應該推斷就係我哋依邊嗰個建築物係2層高，因為嗰邊嘅地段咧，補第二個地方咧係符合到呢個要求，係一邊一個2層高，一個1層高。等下去行下。係啊，就係因為呢度用地圖用照片嚟推斷翻呢個原址喺邊度咯。呢個古仔係幾好玩嘅，係我哋揾到個結果都匪夷所思嘅，覺得係天父容許先揾到嘅嚇。同埋佢個係啊，同埋地政總署嗰個土地名冊，我哋俾得閒去 check。但係因為咧，最主要我哋因為租約啊，唔係買啊嘛。如果買咧，就去土地名冊就可以查到究竟邊陣時買。係啊，租係報記錄嘅，咁所以呢個又可惜。咁但係如果我揾到因為我試下第時我哋總會翻工。睇下會唔會喺嗰度揾到個租約？好啊！呢個唔知㗎，如果天父容許就會揾到㗎啦。咁但係呢個係一個好興奮嘅故仔咯。係啊，咁但係推斷出嚟咧，就應該係好大機會喺嗰度。咁我哋一陣間有時間，大家我哋一齊過去揾呢個露天報導。一棟就係呢個新起嗰個。係啊，呢個德隆後街，呢個相信係德隆後街18號 B。呢個就係有間爛屋，因為呢度咧仲有建築物嘅。係啊，呢度咧係邊度？呢度咪係呢個門口咯。我就係嗰個門口啊。呢個就係我個德隆後街個門口咯。係啊。好有趣，好有趣。係啊，咁我其實都係根據呢篇嘢走出嚟啫嘛。根據呢篇史料走出嚟啫嘛，係咪啊？我都係喺呢度呢4版紙走出嚟。
我真係靠呢4板紙幾個字走出嚟㗎咋。係啊，咁所以史律好緊要㗎。劉長老都冇諗過70年後呢個我就靠你呢啲嘢咁揾翻啲古仔出嚟，係咪好匪夷所思？同埋好彩你有呢張相，你報呢張相咧，我唔會再肯定啲喺嗰度咯，因為我最初我得文字版啫嘛。但係當你有張相出嚟合拼咗，跟住咪推斷翻個古仔出嚟咯。呢啲又要送去崇基但係有個問題，我仲未100%咯。呢個係我推斷啫，我同有人揾你㗎。呢個唔知啦，呢個可能出書咧，可能做翻張西貢崇德堂研究歷史PhD 咁唔定啊。呢啲唔知啦，即係只係揾到呢啲古仔，同埋有啲唔係我自己揾嘅，有啲係街外我揾啲朋友仔幫手揾嘅。因為而家好多咧又話版權問題又咩成好煩嘅，我唔知你啊，我知我揾古仔揾到答案就得啦，係咪先？係咪？咁啊呢啲嘢咁，所以就頭先就叫阿鋼士，嗱一聲影一份揸住嚟講解釋咧，會清楚好多。係啊，咁咧呢啲係你如果可以，我都想留翻一份。咁咧就最主要咧就係講埋少少先。嗱咁咧就因為有呢啲資料啦，又話咩東元酒店右側嘅庫房啊。咁跟住之後，我哋就因為佢最主要佢喺我哋崇真會喺呢個嘅年份咧，係即係呢個位嘅年份留低嘅年份咧，係1947年到1954年。但係而家1954年到而家都成70幾年啦。咁啲嘢梗係變晒，啲樓都插冧埋啦。咁所以而家現存嗰棟樓，相信已經唔係當年我哋嗰棟樓嚟㗎啦，應該一定唔係添。因為香港啲樓大咗30-40年已經冧咗啦嘛，係咪啊？70年前嘅樓仲喺度，當年已經係叫破屋2間咯，而家更加之爛屋添啦，係咪先？咁所以嚟講係推斷咯。咁跟住我哋咧就我哋同啲朋友仔就花咗好多時間，就揾個地契啦。跟住呢啲樓我哋調查過㗎啦，呢啲街又調查過㗎啦，呢啲咩後街啊、橫街啊、東環街嗰啲逐條街又揾。後尾我哋就索性鎖定就係呢個位咯。係啊，我哋係1、2、3、4、5、6號咧，成條綠色呢條街嘅附近嘅樓，每一間都揾過，跟住又用照片地形嚟推斷咯，所以係好正一件事嚟嘅係。綠色就係依個街啊。綠色係以前嘅依個街，以前嘅依個街，但係你又要符合企到咁多人喺門口啊嘛。如果你報我張相，我就真係估唔到係依度㗎，我可能估第二度㗎，可能估前面街㗎，因為咧。因為咧，其實咧，依個街咧，而家嘅橙色呢條依個街咧，前面又有一粒位㗎。依個粒位咧，零丁丁係凹咗落去，同埋咧隱約見到一個三角尖位嘅。我最初以為我個位就係我哋嗰個位，但係有個問題，去到發覺我個位企唔到10個人。嗰度唔止10個人，係20個人都企到。係啊，你睇翻頭先張相。20個人都。係啊，但係如果依個位拉長就依個位一拉長就符合到個要求喎。應該係嗰度。係啊，咁所以嚟講，我推斷咧，即係呢個位咧，係推斷我哋當年嗰個崇真堂嘅租個，即係1947到54年，應該就喺呢個位。即係我根據所有資料綜合咗咧，就覺得係呢度咯。咁但係當然啦，仲有好多嘢核實啊。阿玉如姐或者有冇啲再揾到啲再前身嘅朋友仔或者阿老教友，可能問下，唔係喎，我以前有多幾張呢啲相，哇！咁我就可以再確實啲，睇下你屋企啲床下底會唔會攝緊1、2張啊咁樣。咁我就一路喺度收集緊㗎嘛。咁我可能你哋聽完之後有興趣嘅，咪再問下朋友，再朋友問下，喂，知唔知啊邊個？或者有啲唔係返教會，可能都，喂，我見過呢個喺邊度嚟嘅喎，咁樣。咁可能問到啲嘢咧，因為嗰陣時嘅玉兒姐應該得10歲嘅，係啊，佢好似4、3、7年。嗱，呢度後邊咧有2個人咧，懵懵地啦，但係基本上咧應該係樂育神學院啊烏立賢教授，呢個人教授應該係佢哋嚟嘅。咁我因為睇得啲相多，一睇就認到佢咯。咁但係當然啦，呢啲，唉，我係將咁細張，我份藍色嗰份嘢放出嚟就係得咁多嘅啫。放到盡嘅啦，但係我執埋調色咧，隱約見到係崇真會報道所呢個字，我放大咗好多倍咧，係真係睇到隱約睇到崇真會報道所㗎，係嘛？係啊，放到盡嘅啦，係嘛？你放大啲，我想睇下側邊嗰個妹妹會唔會有機會係玉兒姐？佢應該係10歲。得咁多啫喎。係咁樣。係啊，最盡㗎咯。呢個係呢個妹妹，呢個女仔，呢個女仔佢明。
嗱，下低有幾個小朋友。係啊，佢嗰陣時應該10歲。係啊，但係我張相我得咁細張喺我本藍色嗰度放出嚟嘅咋。但係其實依個咧，我見你哋個會唔會認到人啊？呢個係咪鬼婆嚟㗎？係啊，呢個咪係嗰陣時落獄嗰個阿烏牧師佢哋咯，即係呢度個神學院院長咯。係啊，嗰紮細路係邊個？唔知可能啲街童啊嚟趁熱鬧啊。側邊咪有個女仔咁嘅。係咯，身邊有個女仔。係啊邊個？當然啦，佢個開幕嗰陣時，佢哋未出世。未出世。1947年啊。未出世佢哋。嗱，咁啊1947年開張嗰陣時發生咩事咧？就係依度寫啦。開張嗰陣時點咁啊，我又印埋出嚟。係啊，有開張嗰陣時個記載咯，有邊度嚟慶賀佢哋啊咁嗰啲嘢，好精彩啊！呢個喺總會攞翻嚟嘅呢個。係啊，咁我就係即係今日最主要都係分享翻點樣揾你第一堂字出嚟。你嗰度揾唔揾到啊？陳玉蓮姑娘啊？陳玉蓮姑娘，第一任傳。其實係有嘅，不過我係揾唔到佢個樣。第一任。我知係啊，第一任係佢同埋阿長高長老啊嘛，我未揾到佢張相，我有努力過揾過，不過未揾到。係啊。係啊，呢個可以喺深水埗堂度試下揾，因為我揾到深水埗堂嘅相，但係我唔知邊個係陳玉蓮。咁我可能我遲啲睇下問下，攞唔到深水埗堂早少少嘅年報咯。你問方面我都唔知。係啊。哦，係啊，即係呢個又好精彩一件事咧，就係繼續咧喺度揾呢個定位啦，跟住揾到60幾年嘅呢個地方咯，咁所以咧就有呢個東園有個西貢戲院啦，跟住咧係啦，西貢戲院隔離咧就係消防局啦。而家咪係街市對面嗰係啦，街市對面嗰紮咯。乜嘢嗰個？係啊，但係你點會諗到我係靠呢啲相嚟定位嘅啫？咁呢60幾年嘅相咧，就呢度西貢戲院，呢度而家嘅醫國街，咁我哋當年嘅位置應該喺呢度。係啦，咁呢個咧就融合咗而家嘅地圖啦，你揾翻係啦。我哋就揾翻當年今日，我哋嘅第一堂址喺邊度？係啊。咁咧其實我日咧就仲有分享鄉村報道嘅，不過嚟到我就好想分享翻我追查古仔的故事咯。係啊。喂，講咗咁多，有冇啲咩回應翻？以前你住喺邊度啊？我哋搭船㗎。搭船㗎？哦，你喺後邊呢度上船㗎嘛？你知唔知長記蛋陳福榮嗰度賣餅嗰度啊？我都唔知啊！我其實咧，我而家仲由嗰度出入嗰個碼頭。喺後邊呢度，喺後邊嗱，呢度見到白色呢棟啊？呢棟就係頭先講41至45號嗰棟建築物咯。呢張40幾年嘅地圖就會睇到咯。個碼頭喺呢頭咯。呢個位咧就已經填咗叫做翠塘花園嗰個位咯。係啊，咁以前涌美督就喺呢頭咯。哇！最初寫村美督嘅，揾到我死，我揾村美督街，跟住揾寶街喎，原來街邊。哇！原來寶襟麻真係想死嘅。咁同埋咧揾到以前嘅海邊，你睇以前呢個全部填晒㗎，而家已經全部填晒㗎啦。咁我甚至咧係揾咗西貢嘅坊間組織啊共賞啊。我有同佢傾過嘅，咁啊，佢之前話：喂，你咁傻，你過嚟做西貢導賞團，我唔好意思，我西環人嚟嘅，我嚟西貢有啲困難啊，但係我分享資料俾你，好樂意嘅咁樣。同埋咧，我喺霍興橋碑裏邊咧揾到一紮客家人嘅，唔係揾到一紮店鋪嘅名啦。我近排仲有新發現，揾咗一紮潮州人嘅鋪頭嘅名喺西貢區呢度。係啊，陳福榮啊？唔係陳福榮。係啊，係另外一家人嚟嘅。我做潮州嗰邊嘅嘢咧，就突然之間，咦個名咁熟嘅？咦我咪喺復興橋碑度見到嘅咁樣。即係嚟我做黃宜洲嗰陣時，咪有個碑嘅1954年捐錢個碑啊嘛。我咪得閒又攞啲名喺度對下，咦又對到幾個名出嚟，對下又對到幾個名出嚟，即係好興奮嘅有時。但係對嚟做咩都唔知㗎。將來有用。係啊，咁預示者。其實呢幅圖咧。我哋而家咪叫對面海村嘅，因為當時係未連繫嘅。呢度對面海村，係呢度。要搭船過去。係而家填晒咯，係啊。咁所以咧就透過呢啲。西邊就頭先你話報道所嗰個。係啦，呢個係啦，18號 B 見唔見18B 啊？18B 隔離有個矮嘅樓房咧，就相信就係當年嗰個崇真堂嗰個位咯，即係呢個位咯。嗱咁樣
係咪好精彩啊？但係有個問題咧，就已經係70年前嘅事啦。即係我哋係脫離開到係1954年離開嘅，1954年離開咗呢個地方。咁攞個地方嚟而家已經係70幾年啦。即係間屋冧咗啊，或者重建過都唔頂嘅。係啊，咁所以嚟講個樣唔同咗係好正常嘅。咁但係根據以上嘅資料推斷，就相信嗰度係我哋嘅第一堂址啦。但係當然啦，如果有人去問阿玉如姐，問多少少資料就係啦，係掟個 file 俾佢，係個 file 我掟咗俾你，呢個 file 掟咗俾你嘅。咁我咁樣做完之後再講解一次，你咪清楚好多咯。係啊，咁啊最主要係嗰日咧就嗰日崇拜就冇講咁仔細嘅，但係而家咁樣講完之後，係咪清晰好多啊？係啊，咁啊最主要今日嚟分享就係呢啲啦，咁同埋如果你我日冇聽過嗰個分享，唔係我日崇拜嗰度下半集係講乜咧？鄉村報導，咁我而家快速嘅立一立講，因為有啲姊妹未聽過啊嘛，咁啊講少少啦，咁啊係啊，跟住再播埋條片俾大家睇，咁就好精彩啦。咁啊係啦，當年鄉村報導。嗱，當年咧，我哋崇真堂咧，就係去鄉村報道好勁㗎。以前我哋都係戴嗰啲帽㗎。客家娘帽。仔嗰陣時啊，係啦。去耕田啊，都係戴呢啲帽。係啦，嗰陣時領隊嗰班人係邊個咧？就係阿卓長老佢哋，我四大天王嗰4張相啦。係啦，呢個，係啦，即係當年咧，佢哋幾多歲啊？喂，幾多歲啊？哇，都唔輕。幾多歲啊？60以上。係啦。當年佢哋就係咁樣逐條西貢嘅村，最後生應該劉恩成。係啊，當年佢哋就係咁樣入去啲鄉村做報導㗎，所以嚟講呢個故事咧係令到好多宣教嘅同工咧睇到呢個西貢堂當年做嘅古仔咧。係好個都 wonderful 㗎，真係。Betty 知唔知嗰度排晒凳係咩地方？哦，呢個其實唔知道，呢啲相全部喺巴色差會嗰度攞翻嚟嘅，係當年話寫住係鄉村報道嘅相嚟㗎，但係喺邊度係揾唔到，因為佢哋冇。點解咁多啲凳嚟排咧？唔知，可能係啲學校借地方，露天出，因為咧如是者咧係唔應該啲相咧係1940幾到1960幾嘅相嚟嘅，但係可能係公立咧，唔清楚。但係可能唔係呢度咧，可能係粉嶺都唔定咧。我淨係揾佢冇寫啊，佢英文寫得好簡單，得幾隻字啊。但係總之係鄉村報導嘅地方，因為寫德文。咁嗱，上面有網址㗎，你打上面嘅網址咧，去我哋歐洲個巴色會個網站咧，揾到呢幾張相㗎。係啊。咁啊，跟住之後咧，呢幾張相係當年嘅鄉村報導啦。咁跟住咧，就有時係教佢哋唱歌仔啦。我成日問佢哋去到做乜嘢啊？唱歌仔啦，傳福音啦，跟住又同佢哋祈禱啦。仲有樣嘢啊，嗰陣時崇真會宣教士好叻嘅，識醫嘅，去到咧開個 counter 同你睇醫生嘅。係啊，啲宣教士好叻嘅。好特別喺海邊，我成日都想知呢張係邊度。我都唔肯定，但係應該係西貢㗎。嗱，右手邊嗰邊咧就係應該係西貢嚟嘅，左手邊嗰邊我唔肯定。但係右手邊呢本咧係你哋70週年，可唔可以俾嗰本70週年嗰本？係啦，阿胡師奶啊，係咪依張相咧？啊，唔係喎，我38週年嗰張，係啊，胡師奶啊，胡葉慕英啊，我近排喺救恩收到一份咧，就係佢下幾代有個叫葉麗紅，葉麗儀嘅堂表妹，係啱啱我前幾日喺救恩識得一個長者，佢1947年喺力基樓出世嘅，力基樓即係避起救恩書院之前，係啦，咁咧如是者佢話啊胡師奶啊係我哋啲乜乜乜啊咁樣，胡師奶係救恩嘅，唔係佢係崇真會嘅，但係佢係做西貢堂嗰邊多嘅，即係九龍城堂啊，係啊九龍城堂嗰邊嘅。嚇！咁嗰陣時就跟阿卓長老就即係4大天王啊嘛，杜瑞咪花啊嘛，係叫4大天王嘅嚇，唔肯定，唔肯，即係佢哋呢啲我唔知啊，香港人嚟㗎，香港嗰陣時嘅卓長老其實都好有錢㗎，但係佢好熱心於傳道，係啊，好熱心於貧苦，即係佢對呢個宣教呢個使命好熱心，佢退休年齡仍然不辭勞苦咧，係
做咗好多造福咗好多人嘅。遲啲基督教週報有一期會講佢嘅。係咩？係啊，阿黃彩玲牧師又俾咗料佢寫嘢㗎啦。係啊，咁阿卓長老係我好敬佩嘅一個人嚟嘅。咁如果報佢咧，我哋當年崇真會補咗咁多果子喺度㗎，真係嘅。咁但係咧教會話唔可以高舉某一個人啊嘛，我話佢嘅團隊，佢嘅團隊咁樣係啦。咁咧我日咧我日喺分享咧就有呢啲照片啦。咁呢啲咧係啦，阿李道崇佢哋咧就入到去西貢啲鄉村嗰度咧，就揸住嗰啲 poster 咧，就喺度講福音咯。揸住嗰個邊個嚟咧？揸住嗰個耷住頭唔知道邊個。我成日諗過係咪曾立華牧師嘅，但係唔肯定。但係因為呢張相年份又補啦，地址又補啦，所以我答你唔到。呢度係邊度嚟咧？呢個似係西貢啲鄉村客家屋咯。嗱，西就紅禧嗰啲咧，全部好似客家屋嗰啲相嚟㗎嘛。完全係西貢啲鄉村嚟㗎，但係邊度唔知？嗱，一陣間就再咁多。嗱，呢啲就6幾年咧，就啲年輕人啦，就好似我啲報道隊嘅年輕人啦，就大鑼大鼓坐船入鄉度做報道就係咁啦。呢個相信係6幾年嘅相嚟㗎，但係我都係繼續努力揾緊啲人啦。但係基本上嗱，嗰個古側邊嗰個我識，叫余春盛。個古側邊呢個。咁你要俾啲地步我啦，係啊，余春盛牧師。嗱，呢啲就真係要放出嚟先知嘅，係啦，咁啊，係啦，咁呢啲咧就係喺啲舊照片啊，跟住剪輯落嚟，因為啲照片咧係好零碎嘅，即係例如依張嚟嘅，我真係影依張類似呢啲咁樣啦，同一個地方嚟嘅，睇下，同一個地方嚟嘅，同一張相嚟嘅，係啊，咁好彩你都有依張相，但係其實你依張做依份咧，我都想問你啲相喺邊度嚟㗎？因為嗰陣時邊個做㗎？有咪問下周文傑牧師啊？係啊，即係佢當年做呢篇嘢有呢啲㗎，咁我都想問你呢個稿喺邊度嚟㗎？咁樣係啊，阿威哥可唔可以問翻聯絡翻佢，揾翻佢啲相啊？係啊，睇下有冇機會，我都想問下你啲相喺邊度嚟。好啊，我哋揾人揾下。係啊，咁咧我日分享報道咧，就講完之後咧，就播咗條片。咁呢條片要睇啦，我今次播完全版。當年報道團咧就喺碼頭西貢嘅碼頭上岸。係啊，黃宜洲嗰邊嘅碼頭啊。1960幾年嘅62到65咗緊嗱。揸旗仔嗰個邊個嚟㗎？嗰啲講上海話嗰個。係啦，阿鐘牧師。咁啊頭先白帽嗰個就卓恩高長老啦。咁跟住有西教士啦，阿湯乜乜嗰啲好似都喺度嘅應該。即係湯少琪啊、湯少玲我炸咧嚇，咁咧佢哋你睇佢着咩衫，佢着咩鞋，跟住去邊度？呢個揸旗仔個邊個啊？阿咪李道崇牧師定係阿許雲朗牧師啊？總之佢哋有批人咧，幾開心啊！係啊，咁樣上山去西貢嘅鄉村，真係咁揸住啲旗仔，我哋就去傳福音啦。你睇下背景喺邊度？呢度應該去到好東嗰邊嘅啦，浪茄嗰邊。係啊，大浪西嗰邊嘅啦。你睇佢11號就係咁樣行入去嗱紅禧啊！睇下頭先我張相咪紅禧嘅。我屋企以前係咁㗎。係啊，我哋唔係嗱，以前啲客家婦女佢就咁樣去到啲補車路道、補水、補電供應嘅鄉村。入到去同佢哋做啲乜啦？傳福音啦，睇醫生啦，教唱歌聲，係啦。你要信耶穌，來信耶穌咁啊！阿胡先生，阿卓長老幾興奮？幾多小朋友？因為嗰陣時被波波渣嚟㗎嘛。係啊，因為西貢啲村，但係邊個地方我未定到啊？究竟係邊條村我肯定唔到我都，佢哋就揸住啲新春報道團嘅旗仔咯。揸住呢個嗰個係咪啊？湯少琪。嗱，崇真會基督教崇真會新春報道團，係啊。咁佢影住人咧地主公咯，幾搞笑。係啊。
福德嗰啲土地啦。咁跟住佢哋喺嗰啲地方就唱歌仔、傳福音，揸住就係咁樣入鄉報道噶啦。咁所以啲宣教團體咧，我做啲佢哋睇完之後超開心嘅。而呢啲福音台報咧，仍然喺聖經公會係有。咁我係得咁短嘅啫，因為有咁多已經好開心噶啦，有嗰幾分鐘。跟住另外一張咧就係好短嘅西貢堂，由西環去西營盤去西貢。以前西貢個海邊就係咁。海色添喎，你幾犀利！阿易定欣牧師提供嗱，呢度咧西貢海邊，隱約掉咗角落，行到最左角落，我邊就係40幾號咯。係啊，即係我靠嗱，我左角落嗱，呢個就係以前西貢塘前面海邊嚟㗎。係咪匪夷所思係海邊嚟㗎？係啊，啲神學生出去捉蟹。係啊，跟住詩歌班出嚟啦。呢個好短㗎，呢個得跟住之後我咪同阿周牧師講認人遊戲啦，我哋又玩，認得2個啫。係啦，中間嗰個係阿曾榮來長老，後邊西裝嗰個就係劉恩成長老，其他未認到。係啦，係啦，呢個係6幾年嘅。呢個6幾年。係啦，張玉賢可能10幾歲嘅啫。20幾歲㗎嘛，你30年啊嘛。哦，咁咧就最主要咧就好啊。我未出世。係啊，6幾年嘅呢張。我61，呢個我老爺啦，呢個劉恩勝啦。嚇。嗱，20幾歲嘅。冇啊。呢個鍾玉如個媽。莊師奶。莊師奶。哦，又認多個啦。係啦，莊師奶啊，你認唔認得佢瘦瘦係咁㗎？係啊，莊師奶啊。我細個係佢喺度。係啊。我粉嶺堂又做緊呢啲嘢。係啊。係啊。係啊，逐個堂喺度做緊㗎啦。因為咧，我得7條片嘅啫。救恩嗰條片咧就淨係影門口冇乜嘢睇，深水埗就多啲，深水埗堂影埋去籌款嗰個就多啲，不過就影唔到人住，我俾得閒做深水埗，筲箕灣都做緊。我睇下人哋啲裝。哦，好啊，批翻我另外單獨開嗰個。好啊。好啊。咁咧，我日分享咧，其實做完呢2條影片，跟住就完嘅啦。即係我日嘅分享最主要係頭先嗰度，但係就多咗頭先嗰紮點樣揾醫局街啊，嗰啲嘢出嚟嘅啫。嗰度係詳細啲嘅啫。係。嚇？我心急得滯啊，唔好意思啊。唔係你啊，佢咋？哦。你。先影片係咪依條咧？睇多次啊，因為有2條，我唔知係邊條。係啦。係咪詩班？好。呢度應該有個莊玉如嘅，應該有一個。我懷疑呢個係，我懷疑啊玉如姐。係啦。有冇一個鐘星陽啊？唔知。周牧師，你有冇識唔識一個叫鐘星陽？佢以前好似同阿莊玉如一齊讀神學㗎。鐘星陽啊，後尾去咗我哋嗰度做傳道啊。係啊。鐘星陽。嗱，呢個應該係劉素珍。應該係劉素珍。啊。我睇到個輪廓，呢個我覺得係莊玉如。咦，我覺得係莊玉如。哇，呢個好玩啊！將佢問莊玉如係咪佢？你問佢係咪劉素珍？你問一問咧。我覺得呢個係佢。你影咗快啲啦！嗱，呢個似莊玉如，呢個似劉素珍，其他啲就唔識。係喎，嗰個係似啊。似莊玉如。周牧師，我仲有一張咧，我仲有一張相分享俾你啊！我張相咧係我日完咗之後咧，阿劉素珍分享俾我張相嚟嘅。係咩？你過嚟望多眼。嗱，你咧要去探下劉素珍啊，因為佢屋企好多相㗎。你有冇去過？我冇去過。佢屋企好多相。之前阿妹阿心抱話好忙，佢唔舒服。呢張相係可以去攞俾我睇，我即刻影低咗。邊個結婚咧？唔知，但係你睇下啲詩班人，就係佢哋嚟㗎。阿玉兒姐啊，阿素珍啊，我就係人嚟嘅。佢噏咗啲名俾我，不過我唔記得咗。呢張相我 WhatsApp 咗俾你㗎啦。係啊。你 WhatsApp 俾我，但係邊個打邊個我都唔知。我懷疑呢個係素珍。係啦，係咪似樣咧？係似樣。
得我懷疑呢個係素真，呢個係素真似佢。係啊，呢啲可能呢個玉如姐咯，呢個玉如姐係呢個玉如姐啦。嗱，呢個似阿玉如姐，呢個似劉素珍。係啦，似啦。嗱佢哋始終有呢個學喺度。呢個素仔得，一樣係啦，似啲喎。嗱，係咪似？呢個係咪似玉如姐？呢個係啊，係啊，呢個係有隻素呢個素真咯。係啊，係啊，呢張相係我上次入嚟咧，入嚟去分享俾我㗎，我仲未認晒啲人名啊。細路仔嗰時去過我哋嗰度做師班㗎。哦，即係成係咪好精彩啊？呢張係上次佢遞俾我，即刻影低咗，咁我咪喺度玩尋寶遊戲咯，又玩尋人遊戲咯。係啊，即係呢啲，如果有時間咧，可能到你哋去追殺係邊個嚟嘅。咁興奮之後就講樂育神學院幾時搬走啦？咁咧就喺個樂育神學院係咁咧就因為咧55年喺度開咗張啦，咁跟住之後咧阿崇真堂咧就搬咗入去樂育神學院啦，就保住頭先嗰間依個街間舊屋啦。咁跟住之後咧就67年咧就同崇基合併咗啦。咁啊最主要咧其中一個可能嘅原因就係因為嗰陣時得2個畢業生，2個神學生。好，聽住先。好，咁所以咧，樂育神學院搬走咗之後咧，咁阿鐘牧師就咁嘅樣噶啦，鐘牧師就係咁嘅樣噶啦。咁佢嗰陣時最初頭一年咧係話唔收人工添啊，佢話等我做得好你先俾人工我啦。咁啊史律係咁講㗎，係啊，因為佢話驚佢唔知我合唔合格諸如此類，咁啊史律係咁樣講㗎，佢頭一年冇收人工㗎，後尾之後先至收人工㗎。咁嗰陣時就係啦，咁就係佢倡議翻咧，就將空置嘅地方改做樂育幼稚園咯。嗱 ，Betty，我想咧即係再去引證一下，係咪66年就已經合併，67年我哋就開始咗樂育幼稚園？呢個我可以到時我揾翻年報再睇多一次。我懷疑係66年。係啦，因為佢話總之67年合併呢個咧係崇基嗰邊咁講嘅，但係佢啲年份好得意嘅，66至67。可以咁寫嘅，因為佢用教學年份啊。咁應該66年就係啊， 9月合併啊。係啊，所以個年份我要再學，同埋你一搬走咗，你都要時間裝修㗎。咁所以嚟講，其實樂育咧，我哋相信係67先至開嘅，或之後。幼稚園係67。係啦，咁佢可能66走嘅。就走㗎啦。係啦，因為阿曾建和咧係喺崇基嗰度，崇基嗰度畢業嘅，係啊。咁啊，跟住之後咧，之後就講你哋自立啦，自立就係85年啦，咁啊。呢張相有我㗎啦，應該。係啊。我睇邊個我先。有冇你喺度啊？應該有。係啊。呢張相喺你哋嗰度影出嚟㗎。咦，好似冇喎呢張。係啊。呢張喺你本書嗰度影出嚟㗎。係啊。呢個我立你。係啊，64年嘅，左邊我個64年嘅，右邊我係85年嘅。係啦，咁跟住你哋88年重修啦，咁啊2011年就擴建啦。喺呢度住嗰個師母嗰個老公嚟㗎？唔係，嗰個李道崇。佢話唔係李道崇嗰個，佢個師母一路都出唔到嚟，喺大陸嘅。佢講嗰啲話咧，我哋好難聽嘅。係啊，冇錯冇錯。好似外省人咁嘅。係啊。咁啊有始有終嘅，咁所以咧就我一日崇拜咧就講到嚟呢度就哈利路亞啦咁樣，係啊，咁啊今日分享到呢度啦咁樣，係啊。嗱，我哋好多謝 Betty 啊，謝級俾佢影相先，Betty，好好啊，感謝主啊 Betty。